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啊。咁有兩位觀眾咧，就想我介紹下海晏樓，咁就肯定要滿足大家嘅要求啦。高高，我哋要食嘅咧就係海晏樓總店，即係濱江東路店啊。最近嘅地鐵站咧係廣州地鐵12號線赤崗塔站 A 出口，或者係 APM 線3號線嘅廣州塔站 B 出口，都係步行1.2公里嘅。我記得咧海晏樓嘅第一間店係開響東山嘅小洋樓裏面㗎。咁由第一間店到依家已經開咗成10幾年㗎啦，連續攞咗8年嘅米芝蓮餐廳。入到嚟之後咧，喺右邊呢度可以搭 lift 上去3樓嘅。海晏樓咧其實就係白天鵝賓館玉堂春暖嘅一個包間名。對玉堂春暖感興趣嘅觀眾咧，就可以睇下呢期影片啦。因為海晏樓嘅兩個主廚陳志勇、劉國慶都係出自玉堂春暖，所以佢哋咧就用咗海晏樓呢個名啦。就因為咁，海晏樓咧都叫做小玉堂春暖㗎，而且咧有唔少菜式都係玉堂春暖嘅招牌菜啊。咁入到嚟咧就會有人帶位嘅，呢個咧就係佢嘅大廳啦，全部都係圓台有靠窗嘅位置，風景都幾好㗎，成個廳咧幾光猛㗎，新中式風格嘅裝修都幾靚㗎。依家咧就11點鐘啱開門，所以咧就仲未有其他食客。呢度咧仲睇到廣州塔㗎喎，風景真係一流啊！大廳嘅右邊呢度呢，就係佢嘅海鮮池啦，睇睇有啲咩靚海鮮啊，有松葉蟹、長腳蟹啊，寫晒價錢喺度噶啦，仲可以裝佢嘅廚房添。咁仲有嘅麻蝦、節蝦，一啲東星斑啊、珍珠斑78蚊一斤啊，咁寫嘅大部分都係一斤價，一條嘅話佢寫明噶。嗱，例如筍殼魚啊，寫明房呢就88蚊一條嘅，而廳呢就78蚊一條。喺國內度食飯呢，一般都係咁㗎，大廳收費呢係平過房噶噃。而且咧好多嗰啲團購券啊、代金券咧係唔可以喺包間度用嘅，包間即係房啊，都幾3萬喎，係全部都游水喎。而且咧個海鮮池係乾淨嘅噃。呢個係羅氏蝦108蚊一斤嘅。好，咁啊睇完咗呢個海鮮池啦，我哋揾個靚位坐低啦。坐咗就睇菜單啦。首先睇睇呢份時令菜單啊，咁全部咧都係有配圖嘅，就寫咗中文嘅啫，可以大概睇睇㗎。之後咧就佢呢本大嘅菜單啊。首先係佢嘅獎項，之後咧就各位廚師嘅簡介啦。可以睇睇最出名嘅兩位咧係陳志勇同埋劉國慶啊。一位咧就係始創咗葱油飛魚嘅，而另一位咧就係非常之擅長用嗰個白鹵水嘅。之後咧仲有一個海晏樓嘅簡介添。本菜單咧整得幾靚下㗎，有佢啲攞獎名菜嘅介紹㗎。之後咧就終於到佢嘅菜式啦。海晏樓必點招牌菜係佢嘅白鹵水系列啊，有白鹵水鵝掌翼啦，63蚊一例；鴛鴦鵝肝268蚊。梅子妙齡鴿48蚊一隻嘅。如果嫌單點份量太多嘅話咧，可以點呢個至尊三寶嘅198蚊一例，就包含咗佢嘅梅子鴿啦，同埋嗰個鹵水鵝肝啦、鹵水鵝掌翼啦。除咗呢個招牌之外咧，仲有其他招牌菜㗎，例如花雕乳豬啊，128蚊一例，588蚊一隻嘅。最出名嘅梗係呢個首創葱油飛魚啦，78蚊一條㗎。咁佢啲菜式咧其實有簡介嘅，可以睇睇。雖然簡介咧就寫咗中文，但係菜名咧係寫埋英文嘅。而且咧有配圖，所以都幾方便睇㗎。有唔少嘅招牌菜，值得慢慢揀㗎。12年經典招牌菜有風生水起撈三文魚啦、芝士牛油蝦、麥吉蓮藕、百香果汁焗排骨、海晏一品雞，唔少嘅燒味啊、香燒牛舌、燒味拼盤。其實價錢睇落嚟咧都唔算好貴嘅啫喎，仲有得食金紅化皮豬啊，588蚊一隻啊。佢呢個肉菜菜式咧，大部分都由53蚊到78蚊之間嘅啫。呢度菜式真係好豐富好多啊！咁佢呢度咧係冇寫明話有嗰個服務費嘅，有前菜啦，有靚湯啦，仲有得食刺身添啊！咁呢度咧係有海鮮池嘅噃，所以佢呢個刺身嘅款式咧比較多㗎，有唔少嘅生猛海鮮咧係可以揀嘅。不過咧大部分都係市價嘅，有需要就去海鮮池嗰度睇睇啦。呢度咧仲有唔少嘅啫煲可以揀嘅，價錢咧就由53蚊到78蚊嘅啫。啲圖都配得好靚喎，蔬菜類嘅菜式咧就由43蚊到58蚊㗎，仲有好多嘅煎炸焗嘅熱氣嘢啊，集中喺53蚊到78蚊之間咯，都幾豐儉由人啦。睇到嚟呢度咧就係佢嘅主食啦，有煎麵啦、炒飯啦，價錢嘅話咧就由43蚊到98蚊嘅，唔少嘅焗飯啊，仲有得炒麵啊、炒牛河、鮑汁伊麵、撈麵咁樣嘅，仲有呢個蒸點啊，53蚊嘅壽桃啊。仲有好多嘅蛋糕包可以揀㗎。咁睇到你呢度咧就係嗰啲雜項收費啦，全部都係有註明㗎啦。咁仲有呢個充值優惠嘅，就係約等於打9折。咁啊睇完咗佢碗菜單啦，我哋就去落單咯。我哋依家咧就落咗單㗎啦，要咗一個燒牛舌至尊三寶同埋一條葱油飛魚啊。
其實咧，佢仲有啲懷舊菜嘅，不過咧就上一個當季菜單度先有嘅啫。如果而家仲想食嘅話咧，就可以提前打定電話過嚟訂啦。就係金錢雞啊、鴨腳扎嗰啲啦，提前1到2日打電話就得㗎啦。香燒牛舌83蚊，係呢度嘅招牌菜啊！哇，上到有好香好香嘅烤嘢嘅味道喎，而且呢個牛舌咧係好大嘅，手臂長嘅牛舌係咪好有誠意咧？好正，而且咧燒得啱啱好啊，好香好香，表面咧係燒到咁樣金紅色㗎啦。哇，好靚嘅肉質啊，幾咁正啊！肉係咁樣㗎，好多汁㗎，中間咧係嫩㗎，好靚嘅牛舌啊，而且份量巨大啊！好靚啊，燒得好靚啊！開餐啦！好香啊！入口即發，個肉香味係爆燈咁香，但係你唔覺得膩嘅，外面嗰層咧會有少少脆嘅，入邊嗰個咧真係好油潤啊，好正啊！佢冇咩點特別多嘅香料味嘅，主要就係食翻肉嘅香味。但係可能因為牛舌啦，所以佢真係好香好香啊！其實咧係越靠近內臟部分咧，佢嗰個本身嘅肉香味會更加濃郁㗎。只不過有啲部分咧會有腥味或者係會有啲異味，而牛舌咧係冇呢個味嘅。所以咁樣烤完之後係超正㗎，燒完之後超好味。至尊三寶198蚊，個樣咧係好靚嘅，上到嚟咧會現場淋嗰個水落去個乾冰度嘅，所以咧就會有呢個冒煙嘅仙氣效果啦。下邊咧亦都係有放冰㗎，嗰啲冰咧好似係直接接觸啲食物㗎噃。呢度嘅劉國慶師傅最擅長嘅咧就係整燒味同埋白滷水啦，而白天鵝肉同春卷嘅白滷水咧就真係頂級嚟㗎。我咧仲未食到比白天鵝更加好嘅白滷水㗎，而呢度嘅白滷水咧就有啲似白天鵝嘅。我猜測啊，可能咧係用同一個陳年滷水膽㗎。呢度嘅鵝肝咧係用原隻鵝肝喎，依家好多地方咧都係用鵝肝打成醬，再重新整成塊㗎。而用原隻鵝肝嘅缺點咧就係會有筋啊，因為抽咗筋嘅話咧，鵝肝就會散㗎啦。係有2種味道㗎喎，一個咧就紅地色嘅，一個咧就原色嘅。佢兩款鵝肝咧，紅色嗰款係紅酒味，黃黃地色嗰款咧就係白滷水味。咁我哋咧就先由佢呢個白滷水味嘅開始試起啊，都幾大嚿㗎，而且有厚度嘅。我食過最正口感嘅鵝肝，口感係同嗰啲而家仲係結嘅雪糕係一樣嘅，即係唔係嗰種就溶，係真係仲係結嘅雪糕一樣，係嗰種入口咧好嫩、好滑、好深層嘅。哇！唔知係味道有變化嘅喎。一入口嗰時咧，我會覺得佢嗰個白滷水味咧有少少太過重，雖然個香味好正，但係太過濃郁之後咧，會形成咗個稍微有啲咁多嘅苦味。但係喺我講第一句嘢之後咧，佢突然間爆發咗一個好清香嘅味道出嚟，又可以冚翻嗰個苦味喎。然之後係味道會覺得係好香濃嘅一個應該叫做內臟或者叫鵝肝嘅味道咧，係個好獨特嘅香味嚟㗎。你唔覺得佢難受嘅，就係一個好特別嘅香味。不過估計咧，佢要中意食內臟嘅先會中意，因為個味道有少少太傾向嗰種啦。呢塊鵝肝肉眼可見嘅綿密質地啊，所以食落去咧個口感係好軟滑，好正㗎。類似一嚿好靚嘅黃油啊，當然味道咧就唔一樣嘅，只不過話稍微嘅質感咧好似黃油嗰種軟滑細嫩啊，咁樣大家應該就會比較好容易理解一啲啦。白滷水味嘅表現咧就好出色啦，試一試佢嘅呢個紅酒味嘅，每種味咧係有4塊嘅，都係大塊嘅。哇！佢呢個鵝肝口感真係好正，好似雪糕，好嫩好滑啊！而且唔係嗰種好稀、好單薄嘅，佢係有嗰種厚實嘅感覺，但唔係硬嘅，就係嗰種好靚嘅雪糕嘅感覺咯。紅酒嘅味道咧，佢會搶一啲嘅，比較明顯嘅，有酒香味，仲有啲咁多嘅甜味，仲有少少嘅紅酒嘅酸味啊，可以解到膩啊，令到成個味道咧係形成咗閉環嘅，由香醇到解膩，好正。可惜就得4嚿。哇，同紅酒味超搭，我覺得紅酒味好食好多喎，超好食。佢完全唔會有臟氣嘅味道㗎，而且係食完之後好似飲咗啖酒，定係好似飲咗啖白滷水咁樣，好甘香嘅回甘㗎，成個喉嚨係好正㗎，個味道好香好香，而且好綿長。梅子乳鴿係用梅子白滷水滷嘅乳鴿啊，一開4嘅乳鴿，睇睇個乳鴿有冇肉啊！因為呢個白滷水嘅菜式咧，其實屬於係涼拌菜嚟㗎，加上放喺冰上面就更加冰凍啦。嗱，個皮咧係好緊實咁樣㗎，入邊啲肉咧係咁嘅狀態嘅，都係多汁嘅，聞到香味㗎。一拎起身咧，白滷水嘅香味更加明顯啊！
因為凍住咧，所以乳鴿嘅皮咧起晒點點㗎啦。乳鴿咧就唔細嘅，一開四都好有肉食㗎。不過咧，因為可能一直老住啦，話老咗20個鐘嘅，所以浸皮咧係緊實得嚟，有啲滑手嘅，比較跣啊。建議戴手套，佢係有配手套嘅。攞筷子食應該好容易會跣走咗嘅，咁就有啲嘥料啦。好神奇啊！因為我點解會停留一下？因為靠近時聞到好香嘅梅子嘅味道喎，真係超香，所以係俾佢吸引住。咬嗰啖之後，我就嗦一啖。食落去嘅話，肉係真係嫩多汁嘅，但又唔係話嫩到好似魚肉咁嫩嘅，佢係稍微有啲纖維感喺度嘅。呢種做法做出嚟嘅乳鴿咧，就真係成隻都係好嫩滑，好多汁㗎，好正啊！而且咧，佢老到夠晒透啊，夠晒入味啊，係連入邊個骨啊，或者係嗰啲筋嗰部分啊，都係有味㗎。呢個出品真係好好啊！而且嗰個梅子嘅味道係好香濃㗎，好香醇㗎，會有少少酒香味嘅。係會酒香味，唔知算唔算開唔開得車咧？因為佢又係有少少明顯嘅酒香味嘅喎，但係嗰個香味係真係好純正、好香，唔覺得苦啊，或者係覺得澀啊，唔醉人嗰種咯，就清香嘅酒香味，好正喎！呢個係肉嘅口感同埋個評價，乜試食佢啲皮啊？因為實在太跣啦，我小心啲。係超爽，咬落去砰一聲咁爽開啊！超爽，少少地嘅厚度就已經有咁嘅爽感，好勁啊！哇，真係好醇香喎！佢成隻係已經替換咗乳鴿嗰種禽類嘅味道嘅喎，有肉香味嘅，但係已經替換成咗好香濃嘅白滷水同肉香味夾埋一齊嘅味道，係真係好醇香，好正。就算食靠近呢個內臟部分嗰度啲肉啊，都係好醇香啊！成個味道咧係內外一致嘅，好正㗎。白天鵝肉同春卷最出名嘅白滷水鵝掌翼，呢度都有得食㗎。而且呢一份至尊三寶咧就包埋咗鵝掌同埋鵝翼啦。鵝翼咧就一開二嘅，一開二咧都睇得出係比較大嘅一隻掌翼嚟㗎，咁樣嘅緊緻嘅鵝皮，試一試個味道啦。佢呢4嚿嘢每件擺埋嚟都係唔同嘅香味㗎，呢個係好純正嘅白滷水嘅香味，而且係明顯濃咗好多嘅。但我見佢菜單一樣寫話自己滷咗20個鐘咁樣，20個鐘佢同個梅子乳鴿咧係唔一樣嘅水平嚟嘅喎。梅子乳鴿係嗰個梅子味比較突出，佢係白滷水味突出啦，而且係勁突出嗰種啊，好香㗎。入邊嘅肉緊實有彈性得嚟咧，又唔會覺得硬嘅喎，就好正嗰種纖維感咯，真係好健康嗰種肌肉感咯。不過佢嘅味道總體嚟講係會比白天鵝肉同春卷嘅會再粗獷少少，佢唔似得嗰邊咁細，佢會稍微濃味啲啲嘅。但我覺得咁樣嘅濃味好似會更加正喎。鵝掌咧就得一隻一開二嘅，咁睇睇個前掌啊，佢係已經斬咗嗰啲腳趾甲㗎啦，食落去咧就唔核突嘅。前掌嘅皮咧就因為經常會用啊，所以佢嘅皮咧會厚一啲嘅，咁筋亦都會多啲。呢部分咧食落去就會更加有口感嘅。而另外嗰部分咧就會有啲肉，同埋咧就有條骨喺度，可以吮一吮嘅。試一試啦，口感好爽，味道好醇香啊！鵝掌嘅口感果然唔一樣，非常之爽啊！佢皮嘅部分咧已經老到佢係嗰種哇緊緻得嚟咧，真係好正啊！已經完全可以改變咗佢成個纖維屬性一樣㗎，好爽好爽啊，好正啊，好有質感啊，咬落係嗦嗦聲㗎。而且咧味道係非常之香濃嘅純正嘅白滷水嘅味道，好甘香啊！就係享受佢個香味嘅咯。佢係一啲嗰啲咩腥味啊，或者係嗰啲奇怪嘅味道都冇㗎。而且咧係一啲都唔會話覺得鞋嘅。隻掌翼咧係老到緊緻得嚟咧係軟滑㗎，好正嘅，就係享受個爽嘅感覺，嗦嗦聲㗎。呢個掌翼出品咧真係可以做白天鵝嘅平替㗎，好正。佢哋呢一物出嚟嘅都好勁啊，個味道真係好得啊！呢一物都係白滷水嘅天花板啊！呢份白滷水拼盤真係正到痹啊，做到骨都有味嘅程度啊！白滷水咧其實係咩味咧？就係前調咧會有微甜酒香味嘅，之後咧就會回甘，然之後咧感受到嘅係佢嘅肉香味啊！咁肉香味咧根據用嘅肉唔同咧會有唔同程度嘅表現嘅，清淡嘅肉香味過咗之後咧又會回甘嘅。海晏樓嘅招牌菜蔥油飛魚78蚊一條啊！咁呢一道菜呢，就係陳志勇師傅嘅拿手菜啊！相傳呢，就係話佢創嘅，不過呢，我就覺得同廣西梧州嘅蔥油鯇魚好似噃，有冇人都係咁覺得呢？
呢條魚上到嚟嗰陣時咧，係未淋嗰個葱油嘅，係現場服務員淋上去㗎，所以嗰陣時咧係會飆晒煙咁樣，好正㗎。依家嚟睇睇呢個魚啊，因為淋咗葱油落去嘅，所以切落去嗰陣時咧係唔會有嗰種即係好明顯啊啪一聲嗰種脆感嘅。不過切落去咧都仲係有輕微嘅脆嘅感覺嘅，又唔算話太過腍嘅。嗱，仲聽到有聲嘅，睇睇佢嘅魚肉係點嘅樣先。哇！佢呢個葱油嘅汁啊，真係好多葱啊，樣咧好靚啊！魚肉係咁樣嘅，好嫩嘅魚肉喎。上面咧就咁樣沾滿晒佢嘅葱花啦，成個汁咧係有少少偏嗰種黃綠色㗎，好香啊！而且仲飆緊煙嘅呢條魚。趁熱試一試啊！我見菜單嗰度咧就話咗10分鐘之內咧就食完佢喎，10分鐘有冇可能啊？一條魚，好香喎，個葱味超香。入邊嘅魚肉超嫩，一啲土腥味都冇。因為係冇加錢嘅，78蚊呢條係鯇魚嚟嘅啫，咁可以加錢升級到一啲靚呢個魚嘅。靚呢個魚嘅優勢咧就係完全冇土腥味，但係我覺得佢呢條鯇魚都冇土腥味喎，因為佢嗰個外邊嗰個醬啊係啱啱好，嗰個葱香味好濃好透徹，可以完全咁樣冚咗佢嘅土腥味啦。而且入邊嘅肉咧係熟得啱啱好嘅，好嫩啊，好多汁啊，咬落去嗰個一疏疏質感明顯得嚟，好正，一啲都唔攝牙嘅，好好食。外邊嗰層咧果嘅粉啊唔厚啊，所以佢脆得嚟咧，你唔會話真係假嘅喎。佢脆得嚟嗰種微脆喎，又幾好喎。而且佢就算浸咗一段仔時間，佢都唔會話變成一劈嘢啊。其實好驚呢種果嘅粉啊，或者浸魚皮啊做得唔好咧，變成一劈嘢，即係凍咗仲會黐筷子嗰種咧，寫真就唔好噶啦。但係佢而家口感係超完美，香味亦都係超一流㗎。佢葱味真係好正，比我哋之前食嗰個廣西梧州嗰個葱油鯇魚咧係再上乘少少嘅，嗰個咧偏脆啲，呢個咧係偏嫩嘅。不過咧，你睇到啦，呢條魚係真係有骨嘅，寫身咧就真係要注意安全啦。雖然都係大骨，就比較容易揀出嚟，但係都要認真睇一睇，唔好慘親自己啊嘛。佢控制嘅油溫咧係控制得好好嘅喎，所以咧係外脆內嫩㗎。而且佢唔單止外面呢層魚咧係脆嘅，嗰啲葱咧都係脆㗎，食上去咧係脆上加脆㗎。但係脆得嚟咧唔太過生硬啊，係同嫩滑嘅魚肉咧係融合得好好㗎，好正啊！呢條魚先78蚊喎，招牌菜先78蚊啫喎，冇腥味冇泥味，就係鮮味同埋嫩滑嘅口感，好純粹好正啊！呢條魚咧真係熟得啱啱好，連最中間呢肉咧都係咁嫩㗎，哇！呢個炸嘅難度好高㗎，火候控制得真係好好啊！主要咧係食呢個魚嘅鮮味㗎，調味咧係清淡嘅，主要咧係鮮甜嘅味道，唔係鹹香嗰種嚟㗎，好考技術嘅好出品啊！因為炸得夠透啊，所以佢啲魚鰭咧都食得到㗎，係真係食得到嘅，好似食薯片咁樣好脆㗎，會有嗰種魚嘅香味喺度嘅，唔腥㗎喎，佢真係控制火候控制得好正。佢透得嚟咧唔苦㗎，你知道鰭咧係最外邊呢個，而且唔係好厚啊。你入邊又要熟得啱好，外邊仲要唔會炸到佢燶咗苦咗，係好高難度，真係勁。魚肉咧就好嫩滑，好鮮甜㗎，用筷子啊輕輕夾啊都夾到佢一梳梳出嚟㗎，好正啊！食落去真係一啲渣都冇，又唔攝牙喎，好嫩好嫩好正啊！而且可以將鯇魚嘅泥味去得咁徹底，真係好犀利。送嘅飯後果盤啊，係西瓜嚟㗎。睇啲西瓜切到好薄一塊嘅咋，咁一共咧係有8片嘅，有核嘅西瓜，少少味道甜甜啦。好常見、好普通嘅飯後水果啊，西瓜，少少嘅味道啦。不過好甜喎，而且沙沙地嘅喎，幾正喎，但係有核咯。食飽就埋單啦，一共咧係食咗375蚊嘢嘅，疾付咧係329蚊，因為喺美團嗰度咧係有優惠嘅噃，有代金券可以買㗎，81蚊就可以買100蚊啊，仲抵過去充值嘅9折優惠啊！我哋咧都係打包咗嘢嘅，打包咗個白滷水同埋佢嘅燒牛脷啊，非常之飽啊！今餐點咗3個餸㗎，但係份量好大啊，係足夠4個人食㗎。嗰條葱油飛魚咧，哇！唔單止好味，份量仲要係巨大㗎。我兩個齋食完條魚啊，就已經覺得有7、8成飽㗎啦。所以如果細食啲嘅人咧，嚟到齋點條葱油飛魚加個白飯咧，就已經足夠飽㗎啦。咁海晏樓嘅出品咧，唔單止好啊，定價亦都係唔貴嘅，有好多特色菜。如果係離開廣州塔附近啊，或者係喺呢頭附近嘅，想揾嘢食嘅話咧，可以試一試佢嘅。出
品真係幾好下㗎，唔單止條蔥油飛魚正，個白滷水都係好正，真係可以做白天鵝肉同春卷嘅平替㗎，價格亦都唔算貴添啊。咁係冇服務費嘅，好實際嘅一間餐廳啊。就係裝修可能會稍為陳舊少少咯。今日影片咧就到呢度啦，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記得關注頻道或點個 like 啊，都係俾新片係咪？仲有啊，打開小鈴鐺啊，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